成日話 high-end 品牌出嘅合併式擴音機越嚟越貴啊，大約10萬或者係近住10萬呢個水位呢，又同時要真正去到呢個級數嘅機呢，好似真係冇乜選擇啊。但係今日實試嘅 high-end 合併機，美國 Boda 866 Integrated 就正正係一線品牌、一線音質，仲要包埋真正有質素嘅串流兼解碼，搖身一變成為一部極高質素嘅 all-in-one 啊！但係口價都仲係喺10萬呢個水位喎。所以咧，我會喺呢條片入邊狂讚呢部機。不過同時間呢部機嘅不足都唔少㗎，講不足部分啊，都講到超晒時啊。咁但係點解我試完之後咧，都仍然係好想買佢嚟做 reference 呢？咁究竟佢嘅好同埋唔好又係啲乜嘢呢？呢條片我會同大家逐樣講解下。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version.com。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咧係一個真正 high-end 嘅品牌啊，美國 Boda 係佢哋系內最平嘅 Streamer DAT-M All-in-One 866 Integrated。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哋拍嘅片，覺得我哋啲片都幾好睇嘅話咧，咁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或者係考慮下訂閱我哋嘅頻道啊。部機唔係淨係得擴音機，仲有串流，仲有解碼，所以都好多嘢講啊。但係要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嘅咧，就係試呢部機嘅某幾日咧，我就係病咗，所以把聲咧沙沙地啊，有少少沙，唔係太好聽。咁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啦。好啦，我哋事不宜遲，即刻去片。嗱，咁開箱啦。咁呢部機咧其實都有少少重嘅。哇，可以，係有啲重，不過都可以。咁呢部機唔係新機㗎啦，佢都煲過㗎啦。哇，好大個 mon 喎！咁睇睇機背啦，咁機背因為係一個Streamer DAT-M 版本啊，所以咧就 full option 㗎啦呢個版本。咁啊，首先中間 IC 電源插啦，電壓係240V，有一個 fuse 位啊，咁亦都係有個呢個 4A 嘅 breaker 啊，因為都用得幾多電啊？呢個咩嚟㗎？呢個上面呢個咧就係今次要特別講嘅地方，就係佢個 Streamer DAT 嘅部分啦，非常之正路啊，包括 AES、EBU、XLR 頭嘅數碼輸入。Toslink 光纖數碼輸入，4個 USB Port A， 咁當然呢個 Port A 主要就係用嚟俾你擺啲 USB 手指啊，或者一啲冇咁用電嘅 SSD 咧，咁可以裝歌直接播歌，好簡單嘅啫。咁同埋有個 Network Port， 咁呢個咧就係俾你上串流啦 ，Room Ready， 所以可以用 Room 嚟到控制佢啊。跟住係有標準嘅 Analog 輸入，嗱左右分開獨立行噶，3組 Balance 嘅 Analog 立體聲輸入啊。Boda 咧個機不嬲都係咁啦，佢哋係冇 RCA 嘅。如果你要用 RCA 嘅話咧，坊間好多標準嘅轉插咧都用得嘅。跟住下邊一個好大型嘅 Binding Post， 大型嘅叉插咧係完全冇問題啊。咁但係呢個咧插頭就唔可以支援焦嘅，呢個要留意啦。Made in USA 就係咁多咯。今次係我喺 freeversion.com 裏面第一次實試 Boda 呢個產品，所以簡單同大家介紹下廠方背景啊。美國 Boda 咧係而家 high-end 一線嘅音響品牌啊，成立喺1984年，主辦人咧 Jeff Nelson 就喺美國科羅拉多州 Boda 嗰度創業，咁所以咧公司名就直接用 Boda 啦。咁啊，廠方咁多年來咧都係推出好多唔同類型嘅音響產品啦，特別擴音機咧係零舍耍家嘅，一路咧都係推出一啲比較貴價嘅產品，直至到2007年9月，廠方咧終於推出佢哋第一部合併機865啦。而呢個型號咧係足足去到2019年，冇錯就係推出我今次實試嘅呢一部866 Integrated 先至轉款啊！產品週期咧都可謂非常之長啊！等咗足足一個12生肖，究竟呢部新機有啲咩唔同咗呢？第一件事，功率比起上一代大咗足足100瓦。其次咧，廠方明白到往後個世代音響產品除咗質素要夠高之外，功能亦都係越嚟越完善啊！所以866 Integrated 係可以用網絡嚟到設定。亦都可以加強成為支援網絡重播同埋內置解碼嘅 All-in-One 產品。冇錯啦，呢部機去到2020年咧就支援埋 WAN。866 Integrated 咧就係廠方800嘅系列啦。咁其實係屬於廠方較為入門少少嘅系列啦，因為上面仲有1100系列、2100系列同埋3000系列啊。咁嗰啲 Ultra High-End 嘅產品咧，我應該暫時就未必有機會試啦。咁啊，同大家試啲我哋都可能有機會買得到嘅入門產品先啦。呢部機嘅設定其實好簡單嘅啫，咁大家都見到呢部機有個好大嘅 mon 啦。除咗大家見到播歌嗰陣時有 cover art 啊嗰啲睇之外咧，亦都係設定咧都喺呢個 mon 裏面做晒嘅。呢個仲係一個 touch mon 嚟嘅，
咁都算反應快嘅。咁而最常用嘅掣咧，佢哋就用實體掣啦，包括係開關掣、瞄掣、音量加減。左上角呢個咧就係 source， 跟住你見到啦，而家我哋係播緊 Roon 啦，跟住你一路咁碌咧就可以碌唔同嘅 source 噶啦，3個 analog， 咁我就可以改名一陣再睇啊。跟住 network 啦，支援 UPnP， 咁所以基本上轉流同埋解碼部分都已經做晒噶啦。左上角呢個就係設定啦。大家可以喺 mon 度做設定嘅，如果唔介意嗰啲字比較細啲嘅話，咁如果介意嘅話咧，咁我都建議大家不如用個 app 做設定啦。app 咧就係呢個啦 ，Boulder Controller。嗱，咁其實咧大家都見到呢一個畫面咧，基本上就係同 mon 嘅畫面一樣嘅。嗱，同步啊，咁同埋咧下邊就係渦輪掣啦、標掣啦。好啦，我睇睇 setting 啦。咁啊，呢啲都係基本嗰啲渦輪啊、開關啊、最大渦輪、最細渦輪啊咁嗰啲咯。跟住 input settings， 咁呢樣嘢要同大家講喎，就係呢部機嘅細心位咧，係可以俾你每一個 source 改名之餘，仲可以改相嘅。另外仲有 input trim， 平衡翻唔同 source 嘅音壓。不過 input trim 咧，佢主要係俾你加大嘅啫，就加大到最大25。另外每一組輸入佢都仲會有 AB bypass 嘅。咁另外3組 analog 咧，就亦都係一樣啦，可以自己改名啦。咁我改咗名啦，咁啊啱啱用緊呢個 Bricasti M3。咁呢個咧我係開咗佢 AV bypass 嘅。咁啊轉頭先講點解。咁另外 AirPlay 都支援啦。咁另外藍牙都有啊。System setting 咧就基本嗰啲嘢啦，同埋 firmware upgrade。咁啊設定咧就應該要有嘅都有噶啦。咁佢都係 room ready 啦，所以咧就基本上即刻認到晒噶啦。咁啊最高支援32 bit 384 kHz， 直接控制部機嘅音量。咁啊，設定講到呢度。好啦，拆開機殼咧，咁我哋睇到機入邊話都密麻麻，成部機咧左右分開獨立盤，基本上咧係對稱設計嘅。咁中間咧有隻超級無敵大嘅環牛啦，但係我又睇唔到佢有寫幾多 VA 啦。另外仲有隻細啲嘅塔利馬牛，就係俾一啲前級或者數碼信號嘅供電嘅。認識煲打擴音機嘅朋友咧，應該都會知道。廠方最耍家嘅模組式放大線路啊，高級型號嘅增益模組啦，例如 99H2 啊、99H 啊、985啊、983啊，但係好鬼貴嘅，所以價錢比較貼地啲。今次嘅866 Integrated 咧就冇用到呢啲模組放大元件，取而代之咧就用翻傳統嘅功率管放大。功率管咧就分別安裝喺器材嘅左右兩邊，由一塊厚嘅鋁材夾住喺個雙體嘅側板度。至於用咩牌子嘅功率管呢，就睇唔到啦。水塘陣方面呢，866 Integrated 咧每聲道係用6粒4700 mAh 嘅電解電容啦，即係每聲道有28200 mAh噶啦。至於呢一部合併式擴音機嘅音量控制呢，廠方嘅官網係冇任何資料嘅。不過廠方代表喺回答一啲查詢嗰陣時咧，都有講過個音量咧係全新設計，好低訊噪，唔係用可變電阻，亦都唔係用吸進電阻啊。至於解碼方面呢，就係 Analog Device 嘅 AD195啊。而且係每聲道用1粒添，唔好諗住佢係舊晶片咧就冇料到。近年都有 high end 嘅音響廠家用呢一粒晶片做出非常之靚模擬感嘅數碼器材出嚟嘅。嗱，咁講翻呢粒晶片，最高支援只係24 bit 192 kHz。咁點樣可以令到佢聲音更加好呢？廠方特別針對呢一粒晶片，採用 DSP 嘅聲頻線路，將所有聲音，不論係 PCM 定係 DSD， 都一律聲頻去到352.8 kHz。呢個 DXD 嘅規格，然之後先至再將佢轉化成192 kHz， 輸送到 AD195 呢粒解碼晶片做 Digital to Analog 嘅工作。好啦，簡單睇睇 spec 啦。持續功率8âm 嗰陣時係每聲道200瓦，4âm 嗰陣時咧係400瓦，係足稱啊。而峰值功率2âm 嗰陣時咧係可以上到700瓦嘅，總耗電最高係1000瓦。嗱，尺寸咧唔係好大嘅啫，大家可以睇睇畫面，重量。都唔係真係好重，但係都幾重啊，24.5 kg。咁而家係錄音啦，咁我會夾2對喇叭嘅，第一對咧就係 ATC SM19，咁呢個喇叭價位可能同個煲打唔係太夾啦，所以緊接咧就會駁另一對喇叭 B&W 嘅805 D4 Signature。駁 ATC 嗰陣時咧，我就會用翻煲打自己嘅解碼 Roon 直接控制；駁 B&W 嗰陣時咧就會用翻外置嘅器材啊，Auralic Ares G2 同埋Bricasti 嘅 M3 解碼嘅。
so you don't have to stay now. People get ready, there's a train a-coming. Sorry seems to be the hardest word. Sad, so sad. Why can't we? Less than Greek is your mouth, a little Valentine. Stay, and I seem to find the happiness. Heaven, I'm in heaven, and the cares that... 好啦，咁講一個聲啦。呢部擴音機呢，好似好多功能咁樣，但係其實佢本身都係一部非常之似樣舊班嘅超級合併式擴音機嚟嘅。咁我今次夾嘅兩對都係對擴音機有啲要求嘅書架喇叭啦。而書架喇叭喺我嘅試音室裏邊呢，通常都唔會話推到個場面好靚或者好宏偉嘅，因為喺大少少嘅空間嚟講呢，書架喇叭係更加對擴音機有需索。但係煲打呢一部866 Integrated 兩對價位唔同，個性唔同，對擴音機嘅要求都唔同嘅喇叭，喺試音室輕輕大少少嘅環境呢，都推到非常之好。特別係兩對喇叭嘅低音都出到個量，同埋出得好靚。呢一點呢係令我有少少意外嘅，因為睇料嗰陣時呢，水塘陣唔係真係話好多，火牛又係得一隻，但係到你真係聽聲嗰陣時呢，又真係好好力，啲力係多多都有，但係又唔會 overdam， 鬆容不迫，多細節，淡定得嚟呢又活潑。音色方面較為中性，但係有少少亂聲嘅，所以係好容易入口，好易夾，好討好嘅聲音嚟嘅。另外不得不提呢，就係呢部機串流同埋解碼部分啦。本來我以為係送個解碼俾你嘅音質，但係原來係真係聽得好率直嘅聲音，但係音樂感相當之唔錯。所以如果你唔係諗住留另外一筆錢去投資一個更加靚嘅信源嘅話呢，好老實用呢個內置嘅解碼同埋串流平台呢，係絕對容易做到一個更加優秀嘅聲音。好啦，賺咗真係好耐啦。咁每部機咧，我都會講佢不足嘅地方。咁呢部機又有啲咩不足嘅地方呢？嚟咯。首先第一件事，頭先我咪話要用 AV bypass 嘅方式去聽一啲模擬輸入嘅，因為呢部機嘅音量係校得比較細聲嘅。廠方就話100級音量，每一級就係1個 dB 啦。但係我哋正常平時咁去聽呢，去到50級都冇乜聲嘅，閒閒地都去到70、80。舊歌低電平呢，甚至乎上到去90添。其實係夠聲嘅，不過心裏面硬係驚驚地咁樣。但係如果轉咗做 AV bypass，將一部866變咗做一部獨立後級咁去玩呢，夾配一部輸出真益夠、有個靚音量嘅 Streamer DAP， 我覺得配對出嚟係可以令到呢部機嘅終極潛能得到發揮。咁所以夾 source 嗰陣時咧都要留意一下啦。咁另外呢一部機嘅 app 的確係可以控制到好多嘢，但係對比起一啲專做串流嘅音響品牌產品，呢一個使用界面嘅反應咧係慢咗少少嘅。仲有呢部機咧係冇跟遙控噶，不過咁866咧係可以配對坊間一啲 Universal Remote 嚟到去用嘅。Amazon 都有得買，好平嘅啫。咁啊，香港如果你買行貨嘅話咧，香港代理會話同你搞掂佢啊。咁所以如果大家想用遙控嘅話咧，應該就唔使擔心嘅。不過好老實講，呢個品牌、呢個價位、呢個 size、呢個功能同埋呢個聲音，對於我或者係對於好多人嚟講咧，佢嘅優勢實在太明顯啦。如果你聽完之後，你都可能會認同頭先所講嘅不足，相比之下，可能已經係微不足道噶啦。好啦，實試係嚟到呢度啦。咁有興趣嘅朋友呢，記得喺本片說明欄裏面睇睇邊度有得試聽，同埋最重要賣幾多錢。咁啊，講到幾多錢呢？呢部機除咗今次我實試嘅 Streamer DAT M 個 All-in-One 版本之外呢，如果大家係屋企已經有好靚嘅串流機同埋有解碼嘅話呢，
呢部機係有純 analog 合併式擴音機嘅版本，當然係平啲啦。咁但係又唔係平好多，咁所以咧就揀有冇串流嗰部分咧就自己決定啦。好啦，今日同大家實試美國 Bowder 866 Integrator 一個 Streamer DAT-M， 一個非常之靚嘅 Streamer DAT-M， 介紹到呢度為止啦。咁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著 channel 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好啦，又係情景題啊，好簡單嘅啫。如果大家買呢部機或者係買呢個價位嘅合併式擴音機，你係情願俾多1零2萬蚊買埋佢嗰個解碼嗰部分啦，定係你攞個1零2萬蚊自己另外買個獨立解碼唔玩 All-in-One 呢？不妨留言同大家分享下你嘅睇法啦，我都好想知道你哋點睇。好，下次再同大家介紹下唔同類型嘅 high-end 嘅 All-in-One 產品，下次再見，係咁，拜拜。